從香港出發，以知識建構嘅生活館。星期一至五下晝3點，香港電台第一台。譚偉權、曾慕雪，港式生活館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星期二嘅港式生活館啊！今日呢係綜藝館，坐喺直播室嘅依然都有我譚偉權 Gary 哥哥同埋我拍檔曾慕雪雪雪，大家好。你好啊，雪雪。Hello Gary 哥哥。你平時呢有冇話即係戴下啲飾物啊啲咁樣噶？我好中意戴飾物噶，手鏈、耳環都好中意戴嘅。係，但係嗰啲唔係 DIY 嘅嗬。等我諗下先。有冇曾經試過先？我自己你都知道我有幾手殘噶啦，咁所以我諗就唔好係我自己 DIY 啦。但係咧講真，如果買飾物咧，係買啲你知道佢係手做或者手工做咧，係有質感啲嘅。係啊，係好喜歡嘅，同埋係即係比較難揾添㗎而家。係嘅，咁當然佢可能價格亦都貴啲，或者佢用一啲特別嘅材料，但係咧係真係戴起上嚟，你會感覺到佢嘅質感啦，你感覺到佢個溫度啦。有時咧嗰啲設計師又都要有古仔可以講下嘅。同埋有陣時咧，我自己咧有一個年代，即係好多年前咧，好興咧織嗰啲手繩啊，嗰啲手帶繩嗰啲，咁即係五顏六色啊咁樣嘅。我讀書嗰陣都有。咦，我哋差唔多年紀啫喎。我諗呢樣嘢到而家都興嘅，真係因為嗰種 DIY 嗰種咧，friendship forever。係啊，冇錯，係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要一個好傳統嘅一種嘅織法，又或者一啲嘅 pattern 咧，其實難唔難揾呢？而家我直成冇乜概念，乜嘢叫做傳統嘅織法係咩呢？有冇聽過咩叫做客家花帶呢？我聽過少少，但係我想聽到多啲。聽多啲好啊！今日我哋呢，即係請嚟嘅嘉賓呢，就對於呢樣嘢非常之有研究。我哋即刻入我哋嘅綜藝館。港式生活館，今日係綜藝館。今日綜藝館咧請嚟嘅嘉賓呢，佢係時裝設計師兼係咧客家花帶嘅傳承人啊，劉愷慧 Ivy 你好啊！你好啊 Gary 哥哥雪雪 Hello， 多謝你今日嚟同我哋介紹下乜嘢叫做客家花帶，因為咧今日我哋係綜藝館，但係我哋竟然喺綜藝館請咗個時裝設計師，因為我哋有另一日咧係講時裝多啲噶嘛，但係我哋今日咧就唔單止係講時裝，係要講呢一種藝術呢一種文化嘅承傳，就係客家花帶啦。其實Ivy 你自己身為一個時裝設計師，你係點樣接觸客家花帶呢樣嘢嘅呢？呢樣真係因緣際會喎。咁有次你知我哋啲時裝人就中意行下博物館啊，周圍去睇下展覽。咁有一日咧就行入去呢個嘅三棟屋嘅博物館，咁啊見到有一個好多花帶排晒喺度，跟住有個婆婆喺度介紹，咁我就膽粗粗去問佢：哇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咁佢就話俾我聽，呢個客家花帶係一代傳一代，媽媽傳俾個女，女又傳俾個女，即係教佢織嘅。係咁咧，當時我就覺得好靚啦。咁你知啦，時裝人又好中意嗰啲織物啊、布啊、帶啊，都好鬼想識噶嘛。咁所以我就同佢講：我想學啊。跟住哇，即刻就已經話好想學。係啊，即刻已經話好想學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同佢講話：有冇機會開班啊？咁後尾咧，文化葫蘆佢就嗰陣時開咗第一班嘅花帶班，我就其實係大師姐嚟㗎啦，我係第一屆嘅學員嚟嘅，咁真係好幸運可以開始跟清姐學咯，徐月清老師。咁徐月清老師就係一位客家嘅女士嚟嘅。係當然啦，佢係西貢嘅客家人嚟嘅。係咁佢真係早幾年啦，都已經仙遊咗啦。咁我跟佢學嘅時候係2016年，係啦。咁學咗1年都唔夠，其實我都覺得學得唔夠，係啦。咁學咗之後呢，咁都擺低咗一輪，直至早幾年嘅時候，佢仙遊啦。咁我出席佢個追悼會啦，咁再見翻啲朋友，咁不如我哋即係幫佢成全啦，將佢個夢繼續落去。咁我就開始着手織翻呢個花帶，亦都嘗試去重新去畫翻啲花出嚟。咁就一針一針、一線一線咁樣排翻，就去 pick up 翻呢個夢咯。即係其實阿徐女士佢哋一直都將同你講，佢想好想保存咗呢一樣嘢噶嘛，即係一代一代咁傳落去。係㗎。於是乎你就即係幫佢。我都唔係叫幫佢嘅，咁啊
肯定係我自己好有興趣，我先會做呢件事啦。咁因為佢話俾我聽，你實得嘅，因為咧佢學嘅時候咧已經係70歲，佢70歲先跟佢表姐去學即客家花帶。咁佢同我講，一路教落嚟咧，其實係冇一個 documentary 嘅，咁即係冇 document 落嚟。咁因為我老師係學工程出身，咁佢將咧呢啲科學化同埋視覺化，將佢啲花紋啊或者個製造嘅方法咧記錄低。咁佢希望將呢樣嘢咧係同香港啦嘅生活可以即係掛到鈎嘅，可以同生活化嘅。咁你知啦，客家人以前係務農噶嘛，咁佢哋戴涼帽啦，戴包頭仔啦，着圍裙啦，咁而家都冇人戴涼帽啦，係咪？咁係咪會失傳？跟住同埋新一代又未必好願意去學習啦，咁所以咧就希望佢可以同現代生活掛到鈎，先至可以承傳落去咯。我想問下咧，阿清姐佢竟然佢身為一個客家嘅女性，其實佢都係70幾歲先至學喎，咁即係話其實本身喺客家文化裏面有啲嘢都已經慢慢流失緊㗎啦，其實係㗎，我哋而家好努力去保存嘅。我而家都有同明愛嗰邊咧，佢哋有啲灰水種啦，係啦，即係有啲客家文化嘅一啲手藝嘅嘢。咁希望可以救得幾多就幾多，學得幾多幾多，將佢記錄落嚟。無論拍片啦、出書啦，希望喺社交媒體啊或者產品啦，慢慢去將佢累積咯。咁但係即係俾到即係呢一個客家嘅花帶咧，佢本身有好多唔同嘅 pattern 啦。你作為一個時裝設計師，你點樣睇呢一樣嘢？同你即係好現代嘅諗法咧？即係嗰個設計有冇啲咩好大嘅衝擊啊？又或者俾到啲咩嘅感覺你啊？喺美學上，其實咁講啦，你呢個世界喺太陽底下無新事，好多時候係新再舊，新加舊出嚟個效果碰撞出嚟，反而仲有趣。咁你永遠都係舊咁落去，都係即係會係好快會消失咯。所以點解我哋話將佢有啲新嘅衝擊，或者將佢變成一啲我哋新嘅嘢？其實佢係用一條線，點樣去用好簡單嘅工具，織到自己嘅好個性化嘅嘢。譬如之前好傳統嘅，譬如欖仔啦，佢就係好似一粒欖核咁樣，中間闊，兩邊尖嘅，好似菱形，咁就寓意咗佢攬住個仔。但其實佢喺美學上都係一個好靚嘅一個幾何圖案。咁我哋其實係向呢個方向，我哋可以織其他嘅花紋，譬如斜線啦、三角啦，都可以有其他嘅 meaning 去做。譬如佢哋好得意嘅，就算傳統嘅花，佢用一啲好幾何式去記錄，譬如魚啊、龜仔啊，或者係一啲蜘蛛，佢哋日常生活見到嘅嘢，其實一啲都唔老土啊。但係都織到落去。係㗎，可以織到落去㗎。佢哋係用啲幾何圖案去表達咯，譬如好似心形咁織到心形，佢其實代表咗個壽土，咁啊寓意係一啲長壽嘅意思咁樣咯。其實你調翻轉又好心形咁樣，其實都係好現代化嘅一啲 pattern。其實呢一啲頭先你所提及好多嘅圖案，喺我哋而家嘅時裝或者啲圖案裏面，其實都有種永恆嘅即係永遠都有心形噶啦。不過我想了解多啲，因為我都唔知道聽眾理唔理解乜嘢係客家花帶，即係咧今日 Ivy 係好好咧，佢拎咗好多客家花帶俾我哋認識一下。咁咧我純粹咁樣形容一下啦。佢大概咧都有，我諗都有大概1米長，可能70 cm 係嘛咁長嘅。咁跟住咧就係好多好密集嘅刺繡。其實咧 Gary 哥哥頭先形容咧，我哋喺中學、小學咧啲女仔啊，即係啲學生妹咧，有時會勾喺我哋自己嘅手腕嗰種手帶咧，係有少少相似，因為幼地嘅。但係即係 Ivy 而家帶俾我哋嘅嗰啲手帶咧，就有好多花紋，同埋係顏色好鮮豔嘅。咁我想問下 Ivy，呢一啲客家花帶，除咗我估真係綁喺手腕之外，其實佢有冇特別嘅用途㗎？我講翻傳統嘅用途先啦，好啊，係啦，咁佢哋傳統我頭先講過啦，客家嘅女性咧通常會戴客家涼帽啦。我唔知你哋會想像得到，客家涼帽其實係一個圓形嘅帽，
中間有個窿嘅，係用藤織出嚟嘅。咁前面咧有啲黑色嘅紗布喺上面，係好似 plaited 嘅。plaited 即係八雜嘅，係啦，八雜嘅。咁佢用嚟遮太陽，咁落田嘅時候就好涼爽，所以佢叫涼帽。咁佢哋因為日常要用啊嘛，所以佢哋就會每人都會織條花帶咧去綁住個涼帽嘅，佢亦都叫涼帽帶。即係咧綁喺嗰個下巴，勾住個下巴嗰個意思啊。咁另外咧，佢落咗田之後翻去做家務啦，佢哋都中意紮住啲頭髮。咁佢有一個叫包頭仔。包頭仔係啦，一塊黑色布。嗱，咁咪衛生問題啦，同埋保暖啦。咁你做嘢費事啲頭髮跌晒落嚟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包住佢咪衛生清潔啲咯。咁呢個包頭仔嘅黑色布花帶係喺邊度啊？就喺呢度咁樣攬落嚟，即係好似個頭箍咁樣頭帶咁。係啦，圍住呢度，跟住有執鬚。你見到咧，通常客家花帶或者圍頭花帶啦，佢都會有兩執鬚喺度嘅。係，即係咧頭尾嗰度咧都會有啲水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 typical 客家花帶佢會有嘅 signature 一個特色嚟嘅。因為咧嗰條花帶本身咧，我而家手上呢條咧就可能係佢係杏色，即係啡色同白色同少少紅色嘅啫，但係咧佢頭先講嗰啲水咧，因為佢一路散晒落嚟咧，其實係好鮮豔同埋，即係我覺得摸落去又有軟滑啦，係好靚嘅呢一件事。咁可以想像到而家勾喺個下巴度，或者擺咗喺頭帶嗰度咧，係好靚。喺即係可能好純色嘅衫裏面有啲點綴係好靚。哇！你講中到重點喎，因為咧客家婆婆咧佢哋嘅裝束咧成日都係着黑色衫啦，係啦，黑色或者係一啲樹亮嘅顏色，或者係藍色藍衫咁樣。客家人咁啊排都通常都係大件嘅，咁佢身上唯一嘅色彩咧就係嗰條花帶啦。哇！所以花帶咧就係佢哋嘅身份證啦。咁你一條好靚嘅花帶咧，咁人哋會覺得哇，你好心靈手巧，你做得好靚，係啦，亦都係佢自己嘅一種 proud，即係一種自信心嚟嘅。所以佢哋都係鬥靚噶呢樣嘢。首先女仔都要靚先得噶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想問咧，織嗰個花帶咧，佢個物料咧係咩質地嚟嘅？即係咩線嚟㗎？嗱，又講下傳統先。咁傳統佢哋多數係，我老師就話佢哋嗰陣時係用絲織嘅。哇！係啊，用絲織嘅，但係都而家已經揾唔翻嗰啲絲線啦，或者絲棉啦，或者一隻好特別，佢哋一捆捆嘅。所以而家都揾唔翻嗰隻線嘅，咁而家唯有就係現成有啲咩線話可以用棉線啦，或者而家用啲 polyester 嘅線啦，去做翻模仿當時嘅 pattern 或者嗰種質感出嚟。即係佢嘅貴重咧，其實就不而家啦，即係而家去做翻呢件事，就個貴重未必係喺條線度，不過就係喺嗰個一針一線嘅嗰個織嘅過程中間。咁你有冇聽過咧？任何即係客家婆婆或者可能你師傅所提及過呢一啲花帶嘅故事㗎？我啱啱真係好想講，因為頭先你講開水好靚係咪？咁我師傅啊。徐清女士咧，佢講俾我聽有一個故事，就係佢有個朋友，咁佢就客家人嚟嘅，咁佢就即佢織咗好多花帶，咁佢就見到啦，佢個朋友係男人嚟嘅，大男人 ，OK，睇到條花帶，對住花帶喊，因為佢諗起佢媽媽，因為呢個係啲客家女人啦，佢哋要負責湊小朋友啦，煮飯啦，落田啦，咁小朋友細嘅時候，佢係通常孭喺背脊，咁佢嗰陣時咧就喺媽媽孭住喺背脊嘅時候咧，咁佢無聊啊嘛，冇嘢做，咁成日係玩呢啲水咯，因為即係嗰條孭帶都可能係唔係係呢個咁樣包頭嗰度，係啦，或者佢落田嘅時候咪用客家花帶，咁佢咪喺度玩咯啲水，咁佢就諗起佢同媽媽嗰個一點一滴咯，即係嗰個情意啊。所以呢個其實客家花帶代表咗客家女性嗰個母愛同埋嗰個情感係啦。亦都係佢哋嘅責任，但係佢哋喺比較純色嘅衫裏面有少少鮮豔或者有少少獨特性，就可能係靠呢一條花帶啦。係咁啊！我頭先聽咗阿 Ivy 即係分享咗咁多即係客家花帶嗰個由來啊，個古仔嗰樣嘢咧，我哋休息翻嚟咧，我哋正式咧可以學下究竟咧點樣做呢一個客家嘅花帶嘅過程啊！
係 Gary 哥哥譚偉權。我係雪雪曾慕雪。星期一至五下晝3點，香港電台第一台港式生活館。歡迎大家翻嚟我哋港式生活館，我哋今日係綜藝館，喺直播室裏面，除咗有我雪雪同埋 Gary 哥哥之外，仲有我哋一位嘉賓，佢係一位時裝設計師，亦都係客家花帶嘅承傳人 Ivy 你好。你好 Ivy。 Hello 你好 Gary 哥哥同雪雪你好。好開心呢，頭先我哋認識咗呢一個文化，同埋呢一樣嘢呢都係一個非遺嘅項目，就係客家嘅花帶。好啦，講咗半個鐘頭啊，頭先，而家係正式，我哋要學下究竟呢個織客家花帶嘅過程嘅步驟係啲乜嘢呢？ Ivy 可唔可以慢慢同我哋解釋下？可以嘅。咁首先呢，就係你要決定你要織點樣嘅花帶啦，因為有啲花帶呢係，譬如你點樣排線呢，佢已經係定咗顏色同埋個花紋噶啦。咁你決定咗之後呢，我就開始翹線啦。翹線，譬如你要定織幾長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好似圓筒形嘅翹法嘅。咁等你呢，你要織完條花帶先展開，變成一條長筒即係長形嘅帶。咁所以呢，你大概我諗，如果最少都20至30條，或者甚至40條、50條都有嘅。睇下點線係啦，線啦，可能棉線，可能絲線或者絲棉，或者係聚酯纖維都有可能嘅。咁你一個長度啦，定咗長度就翹線啦。咁啊睇下你嘅 pattern 係啲乜嘢啦，咁就翹啲咩顏色，幾多條，咁要數清楚咯。咁翹好之後呢，咁我哋要排線啦。咁就按住呢，我哋要織嘅 pattern 呢，織嘅圖案呢，就排好。究竟你面線係一隻色，底線一隻色，定係你想卡啦唔同色織唔同嘅圖案呢？咁你喺呢個時候就排好佢啦。OK， 咁我想問啦，我哋呢啲 BB 班嚟㗎嘛，係，即係你喺第一個步驟翹線，即係圍住咁樣圈咁樣翹，我當10隻顏色咁樣啦，咁樣唔同卡啦咁樣排咗啦。咁如果我翹嘅時候，我重搭咗咧，唔得噶嗬？冇問題㗎，佢哋好犀利㗎，你咪就重搭佢咯。即係唔會打棘嘅咩？佢哋自然就會順翻㗎啦。你喺度織嘅時候，OK， 咁即係第一個步驟就可以唔使理嘅，總之係咁翹晒嗰20幾條、30條嗰條線啦，冇錯，即係五顏六色啦。可能10條紅色咁，你翹10個圈；係10條白色咁，咪翹10個圈；5條藍色咁，咪5個圈。好啦，咁而家第一步啦，咁啊就分咗咁嘅顏色啊。咁但係第二步你話排線嘅時候，就你要分你想點嘅顏色嘅排位啊嘛。冇錯。咁我點樣將佢分開咧？咁你就譬如攤開佢啦，你要紅色，跟住下一條白色，再下一條紅色，再下一條黃色，咁你就排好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去到可能30、40條線啦。咁跟住呢，排好之後呢，我哋下一個步驟係叫上筒。咁點解要上筒呢？上筒就係一條筒係咩嚟嘅呢？真係一個竹筒？冇錯，真係一個竹筒。咁佢哋好簡單，其實織客家花帶嘅工具呢，其實只有竹筒同埋一個木梳，加埋線就可以噶啦，就係呢3樣嘢啫。咁我上筒嘅時候呢，筒係用嚟做咩呢？用嚟分開面線同底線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知道呢布係點樣出嚟噶啦？咁你係上下一條上一條下，一條上一條下，跟住有個打橫嘅紗呢去穿住佢，係咪？有經紗同緯紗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先將個經紗翹好。頭先你一圈圈嘅線呢，全部都係經紗嚟嘅。咁經紗即係打直嘅，咁呢，就一個面一個底，一個面一個底，咁樣喺個筒度捲起佢。咁你會自然呢，上面嘅線呢就係面線啦，捲落個竹筒底嗰啲呢就係底線啦。咁你又用啲唔同。因為有高同低啦，咁我再將穿啲緯紗即係打橫嘅，即係好似經緯度咁啦。緯紗打橫穿過去嘅時候，咁呢就可以織到一行啦。咁係咪有啲難？一行啦，係咪有啲難？算明白嘅，因為織布都有少少概念嘅，應該大家都係啦。咁但係喺呢度呢，你發唔發覺？我就咁織嚟織去唔得噶嘛？咁點樣先可以織到塊布呢？就係面紗同底紗要交錯係啦，先至可以再穿行緯紗過去咧，先至可以棘實條紗嘅。咁我點樣將啲底紗抽上嚟呢？嗰個呢就係客家花帶嘅精髓啦。嗰個叫
雞公頭，咁佢哋會用雞公頭咧係翹好晒啲底紗，當你穿過個面紗同底紗之後，咁你下一行點啊？要將底紗抽上嚟，將底紗喺上面，面紗喺下面嘅時候，再穿過另嗰條橫線咧，咁你就可以棘實之前嗰行，咁咪要織緊第一行跟住第二行啊！大家明唔明白咧？但係啲人話最難就係紮嗰個雞公頭喎。係啦，雞公頭究竟係一個工具定係一個技法嚟嘅咧？係即係佢要解釋你解釋一下先。雞公頭咧係一個你哋自製嘅工具，即係應該咁講，織女咁佢要織到條帶咧，佢先要做咗呢個工具先可以開始織嘅。係，所以個步驟係點樣紮法咧？哇！可唔可以呢個真係簡單同慢慢講唔緊要，我哋一齊想象形容一下咧。我嘗試一下。首先咧要將啲底紗用個木梳仔挑起先，係喺上木梳喺上面，跟住咧再用一條比較粗少少嘅線，咁就將上面底紗一條一條勾起晒之後就紮好佢啦。呢個就係雞公頭啦。咁當你咧織完一行，正常唔使拉雞公頭嘅時候咧，織咗過去啦，係咪？由右邊去到左邊啦。咁下一行咧，你要拉底線上嚟，咁係咪交叉咗咯？咁嗰條尾紗咧就要喺左邊去翻右邊，咁你就可以織到一條帶啦。基本上個原理係咁樣，即係同織布嘅原理係一模一樣嘅。係，但係好啦，我即刻想知道咧，即係我而家手上面嘅一條花帶咧，大概你當係70 cm 長啦，要織到呢一條花帶有圖案，有好多顏色，講緊大概嗰個工序係幾耐咧？哇！如果你70 cm 就睇下你個 pattern 有幾複雜啦。其實如果我織啊，都可能要織成個禮拜。如果係你嘅 level 都織成個禮拜喎。咁又如果我哋初學咪都成都要時間㗎。嗱，我咧又唔係全日喺度織嘅，可能嗱同客家婆婆一樣嘅。客家婆婆咧，佢哋咧即係朝頭早打點屋企，跟住出去務農，即係耕田翻去又要做屋企嘅事啊，煮飯啊，洗衫啊，做好之後咧，小朋友瞓晒覺啦，先至點燈開始織。哦，冇錯，呢個就係客家婆婆，即係客家女士嘅辛勞嗰樣嘢。係啦，但係都幾得意喎，係 me time 嚟嘅，冇錯，即係一個自己同自己溝通緊一個好靜態嘅 me time，自己溝通嘅時間嚟嘅。其實我都幾 enjoy 嘅，織嘅時候。咁 Ivy 頭先我哋又傾到即係紮雞公頭啦，第4步驟，咁跟住第5步驟係點咧？就開始織咯，就開始織。咁織嗰個程序又係點樣嘅咧？織個程序嗱，我頭先都講過嘅，首先就開個頭啦，跟住有一個特別嘢咧就係客家花帶通常有幾執水噶嘛，係咁嗰你開咗頭之後咧，譬如織咗10行8行啦，咁跟住咧就準備咧可以擺個水上去啦。哦，係啦，咁有啲相傳就放上去就唔係織落去嘅，係啦，一路織上去嘅。我以為係剩翻落嚟嘅帶，原來係加上去嘅。明白。即係一路織咧，連條水都係織埋上去嘅。係，咁咧呢個亦都係客家花帶其中一個特色嚟嘅。係，我想問下你有冇試過咧？我本身咧就諗住織50 cm 嘅，點知哎呀織下唔夠長添，即或者有冇遇過啲乜嘢呢一類型蝦碌係咪啊？係咯，點算咧咁？有㗎，當然有啦。有時織下，咦唔記得擺個水上去，有2個方法嘅，一係拆，一係繼續，係咁咪 unique 咯。因為始終呢樣嘢係手工藝嚟噶嘛，咁每樣嘢都係有 unique 嘅特別之處啦。每一條係啊，每一條，就算你同一個色系，我再織多一條都未必係一模一樣。呢個就係手作嘅溫度。係，Ivy，我有個迷思想問下咧。我之前咧見過啲片咧，就係佢譬如話即係做第一個步驟翹線嘅時候咧，佢就喺前邊有張板凳咁樣啦，咁就喺度翹啦。但係前邊就有個圈俾你翹啫。但係你個線嘅盡頭咧，我見佢咧喺條腰嗰度紮咗條繩，跟住係綁住碌竹咁樣，即係攞嚟對稱咁扯住嚟紮嘅喎。我都係咁樣織㗎。你都係咁樣？係啊，呢個就係正常。佢哋以前就係點解咁簡單嘅工具咧？因為佢任何地方都可以 fit 落去織。
佢哋以前真係就咁有個板凳，隨時隨地都可以就搞得掂噶啦。係啊，有個板凳或者有個窗花，有個床板，咁你就可以去織噶啦。咁當然而家現代好難揾到板凳啦，咁可能會有啲現代嘅方法工具去幫手咯。咁而家咧，我都知道 Ivy 你除咗自己想承傳呢一個工藝，即係你自己織得好多啦，有好多成品走咗出嚟之外，其實你都有去學校去推廣下呢一個工藝㗎嗬。咁好啦，等陣先，頭先講咗咁複雜嘅嗰啲步驟，仲要去俾學生做，佢哋做唔做得掂㗎？或者你哋點樣幫佢呢？其實咧，講真，如果我真係入學校嘅話，得1個鐘頭或者個半鐘頭，佢哋真係學到係有限嘅。咁我首先我一定會介紹下根本佢客家花帶嘅起源啦、文化底蘊啦係啲乜嘢啦。但係我都希望佢可以 enjoy 到織呢樣嘢，或者認識到究竟咩個織法嘅原理係點樣。所以我就 design 咗一個weaving board， 一個細細個嘅牌仔啦，咁就可以用到雞公頭嗰個用途嘅，即係佢係代替雞公頭，因為雞公頭係最難嗰部分。冇錯啦，咁我已經預先幫佢翹好晒線啊，咁佢哋就咁穿落去就可以開始織啦，咁就可以嘗試到起碼認識到點樣織啊，織嘅原理啊，又可以自己 enjoy 下去試下織。我都係會整條腰帶俾佢，加條竹俾佢穿住嚟織呢條花帶，咁起碼都可以試一試究竟係點樣去織咯。係，但係我想問你呢一個設計雞公頭呢一個板仔咧，點解會即係點樣諗出嚟嘅咧？我哋形容下先啦，呢個板仔就大概手掌咁大塊啦，跟住咧中間有好多條罅，咁應該咧就係將啲線咧攝去嗰啲罅度去做頭先嘅經同埋緯，然後就織排得容易啲，等大家唔好啲線翹到一劈咁樣啦。我又解釋下啦，係啦，咁呢個有一條罅，罅中間咧仲有啲窿，咁咧佢就可以咧做到，好難解釋，真係唔係有啲似咩咧？嗱，OK，有啲似我以前數學堂咧，係有啲工具咧，咪畫嗰啲，我唔識得點樣形容。OK，我明。好多個線咁，跟住畫咗個圖出嚟㗎啦，類似嗰啲咁嘅板嘅，類似嘅。係，但係而家啲罅係直線嘅，係啊，呢個直線嘅。咁咧嗱，你見到有啲係固定嘅窿㗎嘛？咁固定嘅窿咪唔喐嘅。咁有啲係有條罅，咁嗰條罅攝嘅線咧，佢就可以游走嘅。咁係可以轉高同低咯。你理解？即係呢條線唔喐嘅。咁當我拉喺下面嘅時候，個底線咪喺上面咯。咁當我拉上塊板咧，個底線就喺下面啦，即係掹落底嘅時候。嗱，我覺得聽眾聽起上嚟，你應該幾難理解嘅。但係我覺得課學生嚟講咧，做呢一件事咧係一個超級好嘅專注力訓練。係嘅，係因為你講真，你一唔專注咧，啲線應該喺後面就翹到不得了啦，跟住就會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啦，跟住就唔使旨意有一個靚嘅 pattern 走到出嚟啦。可唔可以分享下當中你即係教學嘅時候咧，有冇啲咩趣事啊，或者啲難忘嘅經驗啊？啲學生啲難忘嘅趣事啊，啲小朋友咧都好搞笑㗎，有啲又織得好快，但係咧有啲咧又搞嚟搞去搞唔到啊。咁咧逐個同佢講，但原來係咁嘅。咁有個小朋友好搞笑，佢就係咧我都好欣賞佢嘅，因為佢織到即係打冷鐘啦，話要停啦，佢都仲喺度織緊，爭少少就快織完啦，就快織完，即係真係可以學你話齋係一個專注力嘅訓練。而佢哋一開始咗，佢就好似即係進入嗰個境界，佢覺得開心，係啦。